我係 Helen， 我係蘇蘇，歡迎又嚟到我哋好講唔講。今次咧，我哋就講寵物之死。係啊，講起寵物之死就凄涼咯。我知你好深嘅經歷喎，蘇蘇。係啊，嗱，我初初咧就係喺工作裏邊咧有缸金魚嘅，次次咧都係出去買完金魚之後咧就俾人餵糧咧餵死晒啊。係咁呢個就好似將我哋啲生命咧去即係送終咁樣啦。咁啊呢個其一啦，第二咧就係後期咧我自己養貓，養3隻貓。咁啊有一隻咧，第一隻過身嗰陣時咧，哇！我聽到個電話我最記得噶啦，喺旺角街頭，哎喲，十字街路口嗰度聽到個電話係診所打嚟嘅，係就話你隻貓過咗身啦。哇！我直情咧喺個街頭崩潰啊，喊到幾犀利。我諗可能啲街坊咧見到，哇！佢係咪死阿爸阿媽咧？好凄涼，喊到咧，跟住咧，我嗰一個禮拜啊，搭車又喊啦，翻工又喊啦，係諗下又喊，好凄涼啊！係啊，咁食唔食得落嘢啊？食唔到，哇！不過最後都係肥嘅，唔關事嘅，肥底，唔關事嘅呢個。哇！咁真係好傷心，我聽到都傷心。咁我嘅經歷咧就細個咧屋企就養唐狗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養親啲狗都係唔係阿財就阿黃嗰啲嚟嘅，係好 basic 嗰啲名咁啊。好易養喎，睇嚟聽呢啲名。好粗生嘅，同埋咧好熱情嘅，好乖㗎係咪？係好乖嘅，同埋就都係蝦我嘅，係啦。因為你錫佢。可能餵佢啦，係啦。啊，你係工人啊？唔係，同埋我會同佢哋傾偈㗎。哦，係啦 friend 嚟嘅。係啦，好 friend 嘅。咁我覺得小朋友咧，其實養下寵物咧係好好嘅。係啦，咁啊後期咧就到結婚啦。咁我本身我先生都有養一隻都柏文嘅，咁啊又係好乖嘅。咁啊係人哋棄養就俾咗佢，咁啊養咗幾年。咁啊到我結婚嘅時候咧，我又就應該咁講啦，即係千祈咧唔好攞寵物去做禮物咯。係啦，咁我就為咗要一隻好嗰陣時嗰期，因為其實咧養寵物咧都有分唔同時代、唔同年期咧，就會興一啲唔同嘅寵物嘅。即係譬如有陣時興倉鼠啦，譬如老一輩又金魚啦，咁我嗰期咧就興嗰隻狗咧就叫超超，就鬆獅狗，好得意噶。佢哋咧好似隻乳豬咁樣咧，就攤喺度4隻腳咁樣咧，就好似隻乳豬上碟咁樣嘅。係咪蠢蠢地噶嘛個樣？好得意，同埋鬆毛，好可愛。我嗰隻就啡色嘅，咁啊女仔嚟嘅。咁啊我爸爸就送咗俾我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隻都柏文咧係男仔嚟嘅，咁我哋就唔可以共處啦。咁啊，同埋嗰期咧就真係好想幫佢做媽媽嘅。咁啊，我哋就生咗即係俾佢生咗一竇，一竇有4隻。咁啊，頭嗰2隻咧就真係好似我哋上集咁講啦，就係夭折咗。哎呀，係啦，咁啊剩翻2隻。咁咧佢唔知點解啦，咁啊帶佢出街，咁佢就可能食到一啲唔恰當嘅即係食物啦。咁啊，後期我哋初頭以為佢食物中毒，咁後來咧就係惹到舊瘟，咁就連帶2個寶貝 BB 都惹埋，咁就全軍覆沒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話害死咗佢一家咁，因為唔識得照顧啊，咁樣咯。咁啊自此之後咧就斷絕咗我養狗嘅生涯啦。係啦，咁啊直至到隔咗我諗一段時間啦，2個仔女開始大咧，咁啊大女咧就好想收養貓，咁啊嗌咗好耐，咁啊終於有一年，我諗應該佢都開始出嚟做嘢啦。咁機緣巧合就俾我喺網上邊就發現咗有2隻都係嗰陣都係名種貓嚟嘅，即係一啲英國嘅英短咯。咁啊收養咗2隻翻嚟，咁啊一隻就黑白色，一隻就灰色，即係佢哋叫藍色嘅，其實係啦。咁啊都係即係好罕有地，咁一啲咁名種嘅貓都可以收養到翻嚟，咁我覺得都係一個福氣啦。咁啊
養咗幾年之後咧，咁我哋灰藍色嗰隻咧就本身都係有少少皮膚病，同埋佢又係有主人話佢曾經有啲精神病嘅記錄嘅。咁佢好中意周圍，因為我哋住村屋咧，好中意自己自出一自入自出入。初頭我哋都唔俾佢出去嘅，後期就熟咗就佢會翻嚟，咁啊俾佢出去。啊，唔知點解佢咪即係試得多出去咁啊，終於有一日就唔翻嚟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好傷心。咁啊，直至到剩翻另外一隻啦，黑白色嗰隻，咁真係好可愛、好得意又好鬆眉、好大隻，隻眼好靚嘅。咁啊，最尾都係個肚嗰度生咗腫瘤，係啦，咁啊 cancer 係啊，咁啊最尾係都係要安樂死咯，都係俾佢打針。咁都真係好傷心。咁都係啦，經歷完狗之後，再經歷埋貓，我就唉乜都唔好養。咁其實我都爆我先生啦，咁佢都養過好多江魚啊，又金魚啊，又花羅漢啊，又龍吐珠啊，咁啊，無論錢啊、身心啊，咁頭先我講我哋隻抄抄都使咗好多錢喺佢病嘅上面啦，咁唔係真係要諗清楚嗰個傷痛咧，係唔會。無論個荷包同個心靈都係好傷痛嘅，咁我哋到而家都未 pick up 到。雖然我而家細仔仔都好想收養貓，但係我哋都係唔得，keep 一 keep 先。我哋要真係養寵物前要諗清楚。啊，我同意啊，因為咧，我其實3隻貓都係人哋第一隻就係人哋棄養嘅，咁我就收養咗佢啦。另外嗰2隻咧，好得意地係喺街度執嘅，哇！所以我哋懷疑咧係人哋走失咗隻貓，因為我真係相信，如果真係野貓咧，係冇可能你會同埋你捉佢唔到喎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懷疑咧，佢係走失，係啊，俾人養過，俾人走失咗啫咁啊。咁啊，我第一隻貓咧就係一隻全白色嘅波斯貓，眼咧一隻藍色，一隻啡色嘅，好係靚，不過串咯。高竇貓啫，歌都有得你唱啦，係好鬼串嘅，中意咧。爬到去嗰啲櫃頂咧，望住我另外嗰2隻，但嗰2隻咧就係本地嘅家貓嚟嘅，咁啊就成日望住佢哋咧，我成日諗咩咧就係，你2隻嘢傻傻地，好高貴咁樣喺上面，我就好高貴眺望你哋。但係我真係好唔 OK 佢咁咯，因為個櫃頂咁多層，你又係白色，哇，翻落嚟，好啦，幫你掃塵。但係要沖涼啊嘛，就我又懷疑咧，因為喺第一隻我唔識佢理佢咧，咁咧就幫佢沖涼嘅時候咧，可能啲水啊肥到個耳仔啊，咁啊又唔識幫佢清潔翻耳仔嗰啲水咧，就變咗咧就初咧就係耳炎啦，跟住慢慢咧就醫生講咧裏面有粒瘤啊，咁啊越整越嚴重，咁啊去到最後咧就其實嗰陣時都好掙扎嘅，因為第一次養貓咧覺得真係要安樂死，係啊，醫唔醫到啊？醫下先啦，咁就冇處理到呢個安樂死嘅問題咧，係啦，咁就最終咧就係頭先我講啦，就喺街頭聽到醫生嘅電話，就係係啦，診所過咗身啦，咁啊好凄涼，好凄涼。後期咧，另外嗰2隻咧比較容易養，亦都好粗生嘅家貓咧，就陸陸續續年紀大過身，咁啊。係感情咯，但係因為佢哋唔係病死啊，咁咧感覺上好似自然係自然啲，同埋咁老咯，都係即係總有一日啦，個心理準備強啲，係啦，咁就嗰刻咧就冇咁凄啦。不過我媽咧都同我講，你真係死隻貓啫。使唔使你死老豆咁凄涼咧？因為咧嗰陣時咧咁啱咧，我爸又係嗰段時間過身，真係嘅，我都好肯定我係嗰隻貓凄涼過我老豆過身嘅。但係因為真係唔同，貓咧同我同瞓同食同住，仲有咧，你個 buddy 嚟，係啊攬住佢個傾心事，同埋咧唔知點解覺得。佢好似明白我嘅諗法啊，佢明㗎，係啊，我啲眼神水汪汪咁，好似好明白我嗰個感情咧，放咗落去啊，係啊，阿爸唔同嘛，係咪鬧鬼啫嘛？咪同埋上一輩爸爸係唔係咁表露個情感㗎嘛？係啊，咁同埋我又嗰陣時搬咗出嚟住咧，咁就變咗感覺唔同㗎嘛。係。
咁所以我都好認同我媽講嘅，就係我貓死咧，係我好傷心嘅我一件事。信啊，因為我姑奶咧，我頭先講我哋有一隻貓係要安樂死咧，係我姑奶，我係去唔到添啊，即係我唔能夠做呢個動作。我姑奶係幫我見義勇為，幫我帶去診所嘅。佢話佢爸爸死嘅時候，即係我老爺過身嘅時候，佢都冇喊得咁凄涼啊。哦，係啊，係同你頭先個 case 係一模一樣噶。佢話我阿爸死都冇喊得咁凄涼，哇！我見到阿喵喵死啊，我真係啊喊到咧忍唔到啊！佢話崩潰地喊啊咁。哦，我咧想介紹本圖書俾你嘅。咁咧呢一本咧係個名咧叫做《世界上最烹的葬禮》。咁咧個作者咧係一個瑞典嘅作家嚟嘅。咁咧叫烏爾夫尼爾森。咁啊，佢咧係一個即係小朋友書嚟嘅。咁所以佢啲畫咧都好靚嘅。咁啊係阿 Eva 呢個 Eva 嘅女士咧，佢話咁佢攞咗好多獎嘅。佢係攞德國嘅獎啦，台灣嘅獎啦。咁呢本書咧都係講寵物嘅葬禮。係啊，係一本繪本嚟。係啊。我唔知大家有冇同啲寵物做葬禮啦。咁呢本書咧就講3個小朋友咧，佢哋咧初咧就揾咗隻蜜蜂，死咗蜜蜂，咁啊揾個盒仔入住佢，就葬咗喺個泥土裏邊，揾啲木枝啦，就做個十字架。哇！仲攞埋啲花嘅喎，去好認真嘅。係啊，好認真噶。後尾咧，佢哋就諗到，寵物或者動物都要有葬禮嘅。跟住佢哋咧3個咧就周圍去揾，3個小朋友嚟嘅啫喎。係啊，好細嘅咋。初咧又去揾啲鼠啦、老鼠啦，咁啊，跟住又去揾一啲湊下先啊。搵到老鼠啦，兔仔啦，又有一啲刺蝟啦，公雞啦，係啊，好多種類嘅，好似連阿媽湯嗰啲魚都攞埋。係啊，喺個雪櫃度攞嗰啲用膠袋包住嘅魚啊，攞嚟做葬禮啊。仲有啊，佢哋真係好有諗頭喎。開咗間公司，哇，叫葬禮有限公司啊，真係認真到堅啊，係。咁啊，同埋唔係淨係佢哋3個喎，仲揾啲隔籬鄰舍咧，有冇啲動物過身啊？搞咗，因為搞公司啊嘛，咁啊要接 case 啊嘛，咁佢哋就葬咗人哋啲鄰居嗰啲動物啊。係啦，咁佢哋好犀利噶，咁啊仲啊幫啲寵物作下詩啊。係啊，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咧，可以喺圖書館度借呢本書翻嚟喎。因為咧，我覺得咧，而家對寵物嚟講咧，都有葬禮做噶嘛。係啊，當人咁做噶喎。唔同嘅宗教，你可以去打場齋啦，又可以祈個禱啦，又可以土葬，又可以火葬啦，真係人咁樣嘅，又可以擺落去啲飾物入邊啊。係啊，骨灰。冇錯。咁所以呢本書咧都可以同啲小朋友睇喎。係啊，都係一個好好嘅生死教育嘅一本書。大人都好啱睇嘅，其實。係啊，都幾得意。我哋對呢啲知識都好貧乏啊。佢哋仲犀利嘅喎，佢每一隻咧，雖然佢唔係佢養嘅，佢都係喺嗰啲可能公園啊或者農場嗰度揾啲動物翻嚟啦。但係每一隻都有名嘅喎，改晒名嘅喎。係啊，好尊重佢哋做緊呢一個事業啊。係，冇錯，呢個就係佢哋嘅葬禮事業。好。咁啊，我哋今集又差唔多嚟到呢度。大家咧記得幫我哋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記得訂閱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